粵語搞笑場面。點解你要呃我？大佬啊，人人有功，連呢下嘢你都信嘅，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你教我啦，唔該。點解你而家就話我聽？咁你而家至問我啊嘛，我咪而家話俾你聽咯。咁你以前冇問過我啊嘛，唔通我主動話俾你聽？喂老友，我呃你嘅，你唔好信啊咁啊。所以呃人咧唔係十分光彩噶嘛。所以中日短件事咧，並唔係我嘅錯，係你自己戇居。錢啊，俾翻啲錢我。傻仔，俾翻啲錢你就唔叫做呃啦。死閉佬，你生仔冇先分啦你！喂，家陣玩人身攻擊啦係嘛？係啊點啊？跛佬、老賤、鹹濕佬、縮頭龜軟腳係懦夫。我唔係懦夫，我打人個黑熊。我唔教你功夫，你打嚟黑熊。你呃我有份，我教我自己。我唔俾信心你啊！你夠膽同黑熊隻抽？你夠膽溝下禮？講下禮啊！咩啊？好叻啊！你夠膽喺你面前啦！你夠膽喺你面前剝咗面具俾佢睇睇你，佢唔買救命我切啊！靠自己食屎啊你！我鬼望你下世都跛，兼且做雞。你性無能啊！做隻跛雞。性無能！跛雞，大家嚟睇睇啊！呢度有跛雞。我將部腦俾你睇下，性無能啊！你夠膽再鬧啊！要鬧你，你冇手指指啊！死你個跛佬 ！Fuck you！Fuck you too！Fuck you free！Fuck you for Christ's sake！Fuck！屁！ two！走啊，契弟！你出嚟啊！打你一錘啦，信唔信？收翻樓啊！我哎呀！月仙小姐咧，走咗啦。佢叫我同你講，佢從來都未見過你啊。唔會啩？佢怕走唔認咋係嘛？你死啊！你墮入愛河啊！堅係，即係你唔好亂咁噏先得噶。係啊，你個樣姣到出汁，係人都見啦。真係啊？係喎，咁見唔見啊？一樣咁姣。咁咧？中姣。咁冇事啦啩？啊，哎呀，知姣呢個。咁都見我姣，咁魚仙小姐都實見到噶啦。梗係見啦。咁冇計啦，我唯有不怕犧牲，排除萬難。敵人擁護我就反對，敵人反對我就擁護咁。去溝佢。究竟邊個個仔俾邊個個仔打死啊？啊，大人啊，係我個仔俾佢個仔打死噶。跳，咁即係你係原告。大人，其實我哋先係原告。我哋份狀詞響天利江就經已送到嚟噶啦。喺嗰個時候，佢個仔都仲未斷氣。咁你哋想告佢咩啊？告呢位張彪個仔阿張小四將阿陳長富個仔阿陳大文隻左手手指尾塊指甲打斷。哇，傷得好重喎！我個仔死咗喎。係，佢個仔死咗喎。大人，係人都會死噶嘛？咁又係喎，我個仔啊，真係俾佢監生打到重傷致死噶。你唔好話你個仔冇用，我係今次飛身埋去窩佢兩錘啫嘛。係咁次飛身埋去窩佢幾錘話？窩佢兩錘咯。我係今次飛身埋去窩佢。有冇咁大力？應該係咁上下力水。唔好問，你仲未夠智慧明白。借問聲，你個仔幾時俾佢個仔打？尋日上晝。你個仔幾時斷氣？今日下晝。關人咩嘢事啫？啊！剛啱我窩佢何止兩錘，若果10年8年之後佢瓜咗，請問大人可唔可以告我謀殺？唔得，咁就唔得。大人英明，萬歲萬萬歲。我個仔本來好地地嘅，如果唔係佢，我個仔唔會死噶。宋莊師，你幫忙啦！你個仔死係因為佢短命啫。佢唔是咁短命噶，佢唔是咁短命噶。咁借問聲，我有幾長命？我唔識睇喎。既然你唔識睇，你憑乜嘢話你個仔唔會咁短命？大人閒話休提，有結果啦係嘛？有可唔可以俾多少提示本官啊？得嘅。原告人陳大文被人打